大家好，喺今期我哋想同大家傾一傾對黃金嘅一個睇法。近期我哋見到黃金嘅市場有一定嘅波動，好多人可能會問：黃金而家仲有冇一個配置價值呢？我哋認為喺一個對沖組合風險嘅角度去睇，黃金呢仍然係具有一個配置價值嘅，但係認為呢個預期回報嘅話呢，就唔好睇得太高。首先，點解過去一段時間黃金會持續上升呢？主要其實係同三個原因有關嘅。第一個原因係對美元嘅信心減弱，無論係美國政府目前相對嚴重嘅財政赤字，定係市場對現屆美國政府嘅政策不確定性嘅擔憂，都令到本身一啲集中投資於美元資產嘅投資者想揾一啲美元替代品，例如係黃金。第二個原因就係同全球體系碎片化有關。以往嘅環球治理體系呢，我哋見到而家係瓦解緊嘅，國際社會而家係越嚟越變得相對更加叢林主義，而為咗避免一啲外匯儲備入面嘅美元資產喺將來嘅一個大國博弈之中變成一啲政治博弈嘅籌碼，各國央行呢其實亦都係有一個需要係要去分散佢哋嘅儲備資產嘅，咁樣亦都會增加咗一個對黃金嘅需求。第三個原因呢，就係要對沖一個長期通脹嘅風險，為咗應對大額嘅存量債務，市場擔心美國政府有可能係會透過通脹化債，而黃金呢作為一個替代貨幣，只要美元嘅內含價值係有所下降嘅話呢，金價就會對應上升，能夠有效對沖風險，亦都係產生咗過往一段時間對黃金嘅需求。咁如果投資者係相信呢以上嘅風險係繼續存在嘅話，咁喺組合之中加入黃金就有佢對沖嘅價值喺度啦。咁如果係要建倉去買入黃金嘅話，咁應該點樣去操作呢？根據我哋做嘅回測顯示，如果係用50天線同埋200天線去界定牛熊市嘅話，黃金呢喺歷史上往往嘅走勢都係熊短牛長嘅，而目前嘅黃金就正正係處於牛市，而亦都係根據我哋嘅回測結果見到呢，只要個牛市係維持緊嘅話呢，黃金即使佢回調都好，回調時候嘅幅度呢，亦都係唔會低過50天線太多嘅，平均係唔會低過50天線大概5%。所以呢，價格同埋50天線嘅距離就屬於其中一個投資者建倉時候可以參考嘅指標啦。但係當然啦，由於黃金呢，佢已經係累積咗一定嘅升幅，我哋喺度強調呢，黃金呢應該係視作為一個組合之中嘅對沖風險嘅工具，對佢嘅期望回報呢，就唔應該話寄予一個太過高嘅一個期望啦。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